個例，如果假設呢個尼西亞大公會議係喺中國嗰度即係召開嘅，我覺例如一個叫長安大公會議咁之類，當時用嘅係咩字咧？點解耶穌基督唔係喺中國出世，而係喺以色列出世？點解唔係喺瑞士出世？呢個係冇得講。大家好，今年2025年啦，我哋坐喺度做咩咧？其實就係因為係今年係1700年尼西亞大公會議啊。咁我諗我哋一生人只得一次咁嘅機會嘅啫啊，所以我哋好希望咧就住尼西亞信經有一個神學嘅反省啊。我哋3位咧都係教系統神學，係崇基學院神學院嘅老師嚟嘅。呢位就係我哋嘅院長 Francis 葉清華教授，中間咧就係我哋嘅副院長 Tobias 白德培牧師，而我係 Colton 今日嘅主持。你哋兩位咧，照我理解就係都對尼西亞會議有一個一定嘅理解，同埋有好多參與喎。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俾我哋認識下？幾年之前咧，我哋就係因為屬於呢個叫做神學對談小組，就係由天主教會同埋即係基督教協進會共同成立嘅。咁嗰個對談小組就為咗要促進即係不同嘅基督徒嘅合一，特別係天主教會基督新教同埋呢個正教會，大家都可以用一個共同嘅中文嘅譯本去透過呢個尼西亞信經宣認我哋大公正統信仰，咁所以有一個嘅小組去翻譯，即係重新翻譯呢個即係尼西亞信經成為呢個即係中文嘅。咁我哋即係有幸咧係喺當中參與咁樣。咁當然嗰個嘅信經其實咧，學名嚟講應該叫做尼西亞君士但丁堡信經嘅，就係即係喺尼西亞會議325年之後381年再開多一次會議咧，係即係增潤咗嗰個原本嘅即係325年嗰個尼西亞信經。咁但係我哋一般嘅叫法都係咧，呢個叫尼西亞信經咯。係啊，同埋個出發點當然係尼西亞嘅時候就係325年。咁我當時都係參與呢個對談小組，咁我都好欣賞我哋當時一齊嘅合作。其實我哋之前認識嘅，但係當時真係有啲感情，因為我哋真係一齊要討論點樣翻譯，有啲唔同嘅由希臘文翻譯到中文。咁當然我係外邊嘅人又唔識中文好，但係對於我嚟講都有好多嘅學習。對於我嚟講係呢個尼西亞信經其實係本來唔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就係從一個呢個瑞士嘅改革宗傳統出嚟嘅，咁我哋喺嗰度唔會念神經，因為我哋會覺得最重要嘅都係聖經嘅，咁所以所有之後嚟嘅值得認識嘅、值得學習嘅，但係唔應該會喺敬拜當中晒念嘅，因為喺敬拜當中就係我哋要向上帝有禱告、有睇聖經、着重聖經嘅。咁所以我就係一直長大，其實係少念神經而且嚟到香港之後就係29年前，我就係崇新會當中侍奉。咁崇新會嘅傳統其實係多啲着重呢個司徒信經。咁司徒信經就係比尼西亞信經就係簡單啲嘅，就係唔會有咁多嘅同希臘文化有關嘅內容啦。咁所以我就比較中意呢個簡單啲嘅版本。我諗咧，我哋對尼西亞信經嗰個重要性都毋庸置疑嘅，好多坊間都會咁樣講嘅。但係其實如果再睇落去咧，有啲位咧係好似好難接受，唔知你哋兩位同唔同意啊？今日咧我哋就揀咗3個，我覺得都係需要反省嘅地方咧，想同大家一齊討論嘅。我哋先嚟第一個啊，第一個咧就係喺尼西亞信經裏邊咧有個字係好難去解釋，就係 homoousios 呢個與基督本性相同呢個字啊。點解咧？因為呢個字係唔喺聖經出現嘅，而且咧喺尼西亞信經之前咧，亦都係受詬病嘅啊。咁但係突然間喺尼西亞信經就成為咗正典。好多人都話因為呢個字，以致尼西亞信經根本上就唔能夠即時被接受。而且呢個字牽涉就係佢唔係聖經啦，而且咧係希臘而嚟㗎啦。
對於呢一個咁樣嘅講法，兩位又點睇咧？其實當時嚟講，如果根據某啲記載，確係即係開會嘅人，佢盡量係希望揾到用聖經嘅用語去回應即係當時嘅亞流主義啦咁樣。咁但係即係發覺咧，冇乜嘢能夠真係可以平息到嗰個嘅紛爭。咁就有人提出嚟就用呢個 homoousios， 即係講緊聖子與聖父係本性相同咁樣。咁當然呢一個係一個即係希臘文嘅即係字，亦都係一個希臘嘅哲學嘅用語。咁但係我諗緊一樣嘢，即係有個概念叫做 scandal of particularity。即係好似譬如話舉個例，我哋講緊即係聖子耶穌基督降世，佢係一個好有啲好具體嘅嘢當中嘅呈現，例如佢係即係猶太人，佢係男性，佢係喺即係公元1世紀嗰度出世，咁佢呢個咁樣嘅具體性係即係都無可避免地係咁樣嘅。咁喺即係尼西亞會議嗰度選取咗用一個咁樣嘅即係本性相同呢個咁嘅 homoousios 呢個字，我諗亦都可以咁樣理解，即係如果唔即係我舉個例，如果假設呢個尼西亞大公會議係喺中國嗰度即係召開嘅，我覺例如一個叫長安大公會議咁之類，當時用嘅係咩字咧？會可能會用翻一啲即係中文裏邊嘅一啲嘅詞彙，一啲中國哲學裏邊嘅用語啊，即係道啊，或者係陰陽啊，或者乜嘢咁樣去表達翻呢個即係聖子與聖父嘅關係咁樣。咁我諗呢一種用某一個語言，而某一個語言背後佢有佢嗰個形上學，有個 metaphysics。呢個都係即係無可避免嘅，所以反而我哋唔係因為有呢樣嘢，我哋就覺得係即係好有問題，反而係我哋點樣去解釋佢嚇，使到咧今天我哋明白呢個字係咩意思，亦都唔係一定要 subscribe 去接納嗰個嘅背後成套嘅即係希臘嘅思想，反而點樣去解釋擺喺呢個今天嘅用法，我諗呢個係即係更加應該關心嘅問題。首先我要着重，其實係當然我欣賞呢個尼西亞信經係因為喺合一運動裏邊有個好重要嘅價值，係因為第一次開一制。唔係第一次啊，其實之前都有啲會開嘅，但係第一次當係真係全教成個教會一齊開個會，一齊作決定，咁其實係寶貴嘅。而且呢個 homoousios 原則上只係想表達我哋真係完全信耶穌基督就係神。係同神冇乜嘢嘅分別，呢樣嘢係個基本表達到我哋一切嘅信仰。我諗嗰方面冇咩問題，即係我另外一方面對於呢個 homoousios 呢個同質或者呢個本性相同有個保留，因為變咗我哋嘅信仰就係被呢個希臘文化好似捆綁咗啦，就係。呢個希臘文化就係成為咗 normative。咁當然我哋可以話係一個 scandal of particularity， 就係係歷史嘅偶然就係咁樣發生嘅。但係我當係個 scandal of particularity 係耶穌基督嘅，就係點解耶穌基督唔係喺中國出世，而係喺以色列出世？點解唔係喺瑞士出世？呢個係冇得講，係上帝係咁樣揀選，係點解佢揀以色列？係我哋唔知。但係呢個現後嘅所謂嘅 scandal of particularity 係我覺得係有個問題。如果好似呢個尼西亞信經成為咗咁 normative 點講？規範性啦，咁就係變咗咁重要嘅。我欣賞當一個 symbol 係一個象徵，係表達到我哋試過有咁樣表達。最近我又係同我啲學生係睇過呢個Jesus Messiah Sutra， 我都唔知個中文名，有個好複雜嘅名，我唔知你係一個景教傳統嘅一個好重要嘅信仰嘅文件。
咁嗰度就係用一個完全不同嘅方法係表達到，好似你頭先所形容嘅，係用一個同中國文化有關嘅或者同亞洲文化有關嘅方法表達呢個信仰出嚟。咁我就覺得對於我嚟講，呢個彌賽亞信經變咗太規範性嘅。太規範性啊！嗱咁所以都見到兩位有啲唔同嘅意見喎嚇。即係頭先阿 Tobias 嘅講説咧，就令我諗起就係好出名嘅 Albert Ritschl 同埋 Adolf von Hannah 啊，佢哋話要 de-Hellenization 喺即係190020世紀初19世紀末嘅時間啦，一個 liberal theology 嘅講法。即係所以你覺得你係認同呢方面嘅，即係或者係即係呢一方面對基督教以往嗰個嘅，你係認同嘅？我好同意係要 de-Hellenize，我覺得基督教嘅傳統不停被困住咗喺一個希臘文化嘅框架裏邊。我哋要學習開始想像或者描述基督教嘅信仰喺不同嘅文化裏邊嘅。一個框，三次有機會，呢個係呢個 Jesus Messiah Sutra 嘅獨特嘅地方，就係三次喺唔同嘅宗教嘅框架裏邊。OK。因為當時嘅語言係早期教會嘅語言個表達方式，其實都係唔止係從文化，從其他嘅宗教嚟嘅。即係所以好似宋傳正所講嘅 transposition。係。係好同意呢個。有冇回應咧？對於呢一樣嘢？我諗而家嘅即係普世教會，大家都係喺唔同嘅文化、唔同嘅社會當中，係希望將呢個嘅信仰能夠係即係處境化嘅。咁所以呢個嘅方向即係肯定嘅。至於係咪叫做即係解希臘化或者非希臘化，呢個我就即係暫時唔識得落判斷啦。反而係即係無論嗰個背後係一個即係希臘或者咩，始終都係一個好耐以前嘅一個世界，嗰個嘅世界觀，嗰個背後嘅一啲形上學等等，即係。今天其實已經，即使你喺翻歐洲，即使喺翻希臘，其實已經唔係好 make sense 嘅。但係當時係用緊呢啲咁樣嘅語言嘅時候，咁所以即係幾時都需要係去即係去用翻自己嘅文化、自己嘅處境嗰度咧，去重新去解釋嗰啲嘅信經咯。明白。嗱，或者咁樣咧，我用最簡單，希望大家最清楚咁樣講啊。頭先討論到 homoousios，討論到信經嗰個價值同 Bible， 即係最簡單啦，就係你會唔會咁樣講？就係 OK，因為 Bible 其實都係希臘化啦，即係我哋可以咁樣講 Bible 裏邊嘅內容已經有啲已經咁講。咁但係譬如如果我對聖經同埋信經，即係我哋應唔應該畫個等號咧？定係你話唔係都唔可以嘅啊？即係如果對於大眾嚟講，譬如 Francis 你都係好認同信經好重要嘅，你會點樣？即點樣做比較咧？對於一般信徒嚟講，我哋應該點樣睇咧？咁梗係唔係等號啦？唔係等號，但係就即係一路以來嗰個對信經嘅了解，就係話呢一個係最能夠反映呢個聖經裏邊嘅教導，特別係即係如果新約聖經嘅話，就係即係使徒對於即係嗰個信仰真理嘅教導咁樣，咁即係聖經有咁多個書卷，有咁多唔同嘅 approach， 有咁多唔同嘅聲音，咁教會喺教導方面喺去表達自己嗰個所謂大公正統信仰，就需要用一個比較 standardize 嘅一個即係信仰嘅撮要一個 summary，咁所以先至有信經出現啦。或者咁講就係咧，信經係一個幫助我哋去一個規範，幫助我哋點樣去正確地去詮釋聖經嘅一個嘅 tool 嚟嘅。咁即係佢係我哋嘅傳統嘅一部分。咁傳統當然唔會同聖經等同啦。所以規範呢樣嘢係重要嘅，係咪？同埋一個 norm， 係啊，一個好簡單，我哋可以對即係神學嘅理解，即係對信仰嘅理解。Okay. 或者補充一句，即係我原則上都係當係呢一個係一個 norm， 只係唔好成為咗唯一個 norm。唔好成為唯一個 norm。OK， 係啊，好啊，多謝兩位頭先對 homoousios 嘅討論。
咁下一次咧，我哋會討論另外一個我覺得更加尖鋭嘅問題，就係咒詛嘅問題。